今日阿陳 Sir 咧教大家玩呢個玻璃膠喎。咁我哋首先教釘膠，我哋咩咧？我哋黐個木嘅。好，另外呢個咧就玻璃膠791可以外牆擠嘅玻璃膠，可以防水。另外呢個填縫膠，填縫膠咧有好多種顏色嘅，有深啡啊、淺啡啊、黑色啊、黃色啊、紅色啊都有嘅。後嚟咧就有啲喺啲櫃嘅邊咧，係擠啲呢啲顏色上去。譬如一個櫃係啡色嘅，咁我擠上去咧就類似嘅啡色擠咗上去就可以收到口，令到佢嗰個櫃咧就收得靚啲嘅。咁呢個咧就有個唔好處就係唔防水嘅，但係顏色就好多種選擇。咁呢個就係普通嘅玻璃膠啦。玻璃膠有啲咩顏色咧？咁有啲通常就有透明色啦、白色啦、黑色啦等等啦。咁呢個咧都有分有酸同無酸嘅。咁通常咧我哋都係用啲無酸嘅玻璃膠去做嘅。好，教大家點樣去擠咧？個擠係好簡單啫，一陣間教大家啦。嗱，點樣入翻呢個玻璃呢個咩嚟㗎？玻璃窗。好，咁點樣做咧？我哋插翻入去，之後咧就會好似開窗咁樣擰落去，咁令到佢壓力咧向前推，就啲玻璃膠就會擠出嚟㗎啦。記住每一次咧，我哋都要準備一樣嘢，就膠袋或者報紙都得嘅。咁我隨身攜帶。咁啊，我哋咧就擠玻璃膠時咧，擠到咁上下咧，擠咗出嚟之後咧，我哋如果想收窗嘅時候咧，我哋就要撳呢個掣，令到佢啲壓力唔好向前。每一次擠嘅時候，我哋都要抹翻個窗嘴嘅，好冇？咁嚟咯！而家我哋睇下點樣戒呢個玻璃膠咯。玻璃膠呢個係原裝嘅，未開封嘅。咁我哋開封嘅時候咧，記住用翻個戒刀啦。戒嘅時候就唔好 cut 到條頸喎。如果 cut 到條頸咧，我哋擰呢個玻璃窗嘴上去咧，就擰唔到嘅。記住小心啲。好，我 cut 就 cut 呢個位。OK， 戒咗啦，擰翻落去。好，跟住開窗嘴，斜斜地開。好，開咗個窗嘴啦。咁而家咧，正常嚟講，我哋啲玻璃膠咧發霉咗啊，或者發黑咗啊，或者係有啲唔靚仔啊，咁我哋可以點樣戒咗佢咧？戒完之後，我哋再接玻璃膠，好唔好啊？咁教大家點樣？咁啊，開咗戒刀之後咧，我哋貼住個底戒。好啦，咁我哋再戒完底咧，我哋戒頂啦。頂底一齊戒咧，應該咧就成條咁搣出嚟㗎啦。咁而家你來回咧叫戒幾下，係啦，就唔係一次過戒咗出嚟嘅，係啦。好啦，搣好戒咗幾下之後咧，成條就咁走出嚟啦。OK， 跟住就呢啲咧就再戒翻清楚啲。好啦，而家淨有啲污漬喺度咧，咁我哋啲膠質係點做咧？最好就用啲百潔布咧去捽下佢就可以噶咯。係啦，我捽下捽翻晒出嚟，台面都係啦。咁啊，差唔多散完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開始擠個玻璃膠咯。見到啊，散得幾好。好啦，而家我哋擠玻璃膠啦，準備。咁啊，擠玻璃膠之前咧，我哋準備個玻璃刮啦。個玻璃刮咧，5金鋪有得賣嘅喎，但係我哋就慳翻啲錢，用翻呢啲玻璃膠可以用得。點樣做法咧？呢個玻璃刮咧就係用咗一半嘅玻璃膠啦。咁我哋向下，咁我哋戒啦。好啦，呢個就係玻璃刮啦。呢個咧就係喺5金鋪買到嘅玻璃刮啦。我哋咧咁睇下自己自由選擇，係去5金鋪買啊，定係自己整一個玻璃刮。擠玻璃膠之前咧，我哋準備一個膠袋啦。咁個膠袋我嚟做咩咧？我哋擠玻璃膠嘅時候咧，去到中間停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用嚟抹個窗嘴嘅。記住我哋成日要保持嗰個膠嘅窗嘴乾淨咧，咁佢先可以擠嘅時候咧就會暢順啲嘅，同埋靚啲嘅。咁同埋咧，我擠完玻璃膠每一下咧，我哋就要收窗，撳一下。咁啊收窗嘅意思就係等嗰啲壓力唔好繼續推啲玻璃膠出嚟，好冇？我哋嚟咯喎！
好，抹親嘴。好，抹親嘴，收槍。好啦，咁我哋膠刮咧，我哋點樣刮咧？就記住係45度刮嘅，係啦，內刮喺內邊嘅粒位嘅刮 ，OK。好，抹翻去膠袋度。好，再刮。玻璃膠有啲咩用咧？可以用嚟黐嘢啦，可以喺外牆用嘅玻璃膠啦，或者我哋做呢個填縫膠嚟嘅。因為好多時咧，我哋啲木地板啊，或者啲家私咧，都需要用啲有顏色嘅玻璃膠。嗰啲唔係叫玻璃膠，嗰啲叫填縫膠。咁可以幫到你。我哋下一次教大家睇下可以有咩可以做得到啊！